雖然唔係搭船啊，不過咧都嚟咗碼頭嗰邊轉咗車，跟住行過去漁人碼頭喺天橋啦。一個澤賢記，嚟咗漁人碼頭，到咗酒店。今次就得返雙床房咋，呢個就係麗亭海景，我哋住過幾晚㗎啦，幾次㗎啦，第3次。係咁係因為平啊，呢個星期6日都500零蚊。雖然雙床，不過 upgrade 咗做海景啊，都望到萊斯啊、橋啊嗰啲啊，科學館。食個泰國菜，有飯、白飯，有個蝦片。呢個就係泰預備炒芥蘭。呢個係煙粉絲、泰式奶茶同埋青檸冰完成。好耐冇見呢個萊斯酒店啦。萊斯酒店住過1次，好耐冇嚟啦，下次再嚟住啦。呢邊就向住海邊嘅露台啊，就係過去氹仔嘅大橋。今日個天氣又唔係太差啫噃，呢度望到海景好靚。呢度就澳廣視嘅總部啊！頭先見到個女主播上車。澳廣視隔離就係鏡屏學校，跟住隔離呢個就係澳門旅遊大學啦。我哋上去食午餐。呢度就行咗上山頂，就係呢個旅遊學院嘅餐廳。呢個就係個餐廳嘅入口，有得走喺度。呢度主打澳門土生葡菜。呢個就係呢個晚餐啊，係有免費嘅烹飪示範嘅。呢個就係入邊嘅環境啦。呢個就有好多啲曲奇餅同埋酒賣啊。呢度嘅環境，主菜我哋就嗌魔鬼大會愛白烚啊！呢個白烚係好難整喎，睇下係點嘅先。啲咖啡就開始。好靚，呢個前菜啊，有啲雪糕啦，同埋有一啲甜品。仲有啲湯同埋呢啲芝士啊、沙律啊嗰啲。咁啊，椰子蛋糕好靚。哇！好多蜆啊！你攞咗啲咩先？哇！好多蜆啊！麵包蜆。呢個就係澳門白烚啦，係魔鬼大會。有白飯同埋菜，呢有個焗蟹肉。踱步嚟到呢個二龍頭公園，不過冇得搭呢個啊，因為強烈季候風黑球啊，冇得搭纜車。原來公園都有個出口出嚟呢個松山行人隧道㗎。麗亭海景站呢個站嘅，原來我哋之前都冇搭過。永樂大戲院啊，呢個好舊式嘅。有個房喎，唔係喎，呢個賣飛㗎。呢個房好耐冇見啦。我哋最中意睇戲啊！呢個有個好舊式嘅蝗蟲機。我哋今晚睇呢套啊，啱啱今日上畫嘅，一個男人和一個女人。可能就係呢個，就係嗰個戲院啦。舊式戲院。新英記咖啡美食，食炭燒豬扒包。呢個就係新英記。講緊係要人嘅呢個就炭烤豬扒包。個金桔物真係有個金桔喺度㗎。炭烤咖啡睇下點啊？餐牌。哦，呢個炭爐，炭爐多，炭爐麵包。魚餅蛋包啊！豬扒芝士包。當街市。原來澳門都有當期㗎，又係食間青州做記嘅牛尾通啊，又係食呢個
多士、香雙、熱檸茶同埋牛尾湯通啊！牛尾湯通啊，兩個。音像下邊有一個展覽廳，可以行去記者嗰度啦。好涼爽啊！下邊原來呢度有個八卦陣嘅，就望埋上邊嗰個位。白鴿巢公園隔離有個東方基金會，同埋有個好似墳場咁嘅嘢，有個好靚嘅小教堂。呢個就係東方基金會。呢個白鴿巢公園咧，今日好多攤檔喎。上去就係公園，呢個假梅視像。上咗嚟最頂嘅瞭望台啦。瀑布呢度都有個石嘅瀑布，就係頭先我哋黃色嗰個位嚟㗎，就係瀑布嚟嘅。喵，隻貓喺圖書館，個圖書館有棵樹啦，冚住咗佢㗎啦。圖書館入邊咧都有嚿石喺度啊，突咗出嚟。個石冚咗入嚟個圖書館入邊㗎喎，入埋嚟㗎喎，沿住個山邊。好得意啊！呢度頭先門口影嗰棵樹就係呢棵啦，入邊都見到。喵！落雨嚟咗呢個南屏雅咀，出邊落大雨啊！就係所以入咗去避雨。沙翁同埋呢個菠蘿油蛋治啊！呢排興 MJ 啊，呢個 Sofitel 嘅 MJ Cafe，呢個 MJ 嘅 cafe 好抵喎，啲下午茶餐同埋午餐都係20零30蚊。MJ 嘅唱片，有個頭像，做 MJ 有個 MV。個手套，其實太好耐冇見。我哋打完卡咧就送咗份 MJ 嘅啤牌啊！好，我哋返香港啦，拜拜。